好，咁啊，大家好，繼續一個簡單溫書教學片 partnership 嘅第二 part。咁之前嗰條片就已經講咗 partnership 嘅第一 part 㗎，就係、每年period end 嘅時候，period end 我哋要做 net profit 下邊嘅 appropriation。咁啊，跟住後半 part 咧就會係另外一個時間點啦。嗰個時間點就會係人事變動。即係有人加入間公司，有人離開間公司或者轉 ratio。咁喺呢個時間點，我哋會有另外兩樣嘢要做嘅。咁啊，就係 goodwill 嘅處理同埋 revaluation。我哋一般喺人事變動呢個時間點就會做呢兩樣嘢。咁啊，先講講先啦。goodwill 係咩嚟嘅咧？goodwill 咧有啲認知就 OK 㗎啦。咁就係一啲我哋額外潛在多咗出嚟嘅價值。咁點解會有呢個價值？可以好多可能性，例如你間公司做咗一段時間有啲名氣啦，你個鋪頭地點好靚啦，總之就係一啲額外潛在多咗嘅價值，會令到你公司多啲 value 嘅。平時一般就唔會反映到㗎啦。咁我哋咧喺人事變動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評估呢個價值係有幾多錢。咁喺 DSE 入邊係基本上得一種處理方法嘅啫。咁我唔好講到咁死啦，我話95%啦嚇，咁就唔係絕對嘅。咁下邊仲有2、3、4、3種情況，咁嗰啲大機會好微啦。咁亦都其實得一種係有些微可能性考嘅啫，有兩種係唔會考嘅基本上。咁啊，不過呢啲就唔喺呢條片度講啦。咁啊，反正一嚟冇乜機會考，二嚟嗰啲就留翻同學生最尾準備 DSE 嘅時候先至稍微提一提啦，始終機會好微。咁我哋一般係點嘅情況咧？喺DSE 95% 機會率以上考嘅，咁就會係原本間公司人事變動之前。盤數入邊你見唔到個 goodwill 喺度，而人事變動呢個 moment， 我哋亦都唔會開個 goodwill account。OK， 原本間公司嘅盤數入邊冇 goodwill 見到。OK， 你望個 trial balance 見唔到個 goodwill 嘅。另外喺變動完之後都不會開個 goodwill account。我哋嘅處理好簡單啫，我哋喺 capital 兩邊入就 OK 啦。首先你要認知 goodwill 係咩種類嘅嘢嚟先。goodwill 其實係一個 asset 嚟嘅 ，OK， 一個 intangible asset 無形資產 ，OK， 無形資產。頭先講過噶嘛，係因為某啲原因公司多咗啲 value 啊嘛，多咗啲價值啊嘛，係咪？咁嗰個價值其實係會為公司帶嚟啲經濟效益嘅 ，OK。頭先講例如你間公司有啲名氣，係咪會容易啲吸引啲顧客嚟幫襯啊？咁呢啲係一啲價值嚟噶嘛，但係你見唔到個實體㗎嘛，唔係好似台凳啊、錢呢啲你見到個樣啊，咁呢啲就係一啲無形資產 intangible asset。咁好啦，我哋公司而家人事變動嘅時候啦，頭先講係咪？人事變動嘅時候就會揾人評估下間公司原來有呢個 value 喎，我哋有呢個相關嘅 value， 我哋就會 debt 一個 asset 啦 ，debt goodwill。咁我哋會 credit 落 capital 嗰度，我哋會分俾原本啲老細，好簡單原理啫，你想象翻。點解公司會有呢個 value？ 係因為我哋間公司原本啲老細運作得好，所以產生咗個價值出嚟，所以分俾原本嗰啲老細。但係啱啱講咗㗎嘛，我哋嘅題目係一般係唔會 keep 個 goodwill account 啦。呢個係關 accounting concept 事，咁我就唔喺呢度慢慢詳細講啦。總之我哋一般題目做法就係唔會 keep 個 goodwill account 嘅。咁既然你頭先做咗呢個第一個步驟，開咗個 goodwill account 出嚟。咁點樣可以刪佢？當然就調翻轉 credit 翻 goodwill account 啦。咁我哋入落 capital debit side， 今次用新比例做。咁我呢度唔詳細解釋點解咁樣新舊比例啦，因為咧其實如果你去將嗰啲老細用舊比例新比例分完錢，你會發覺原來係咁嘅原因嘅。咁我唔係呢度嘥時間慢慢講喺條片。總之因為個做法都幾固定嘅。如果尤其是對於啲普通啲嘅學生 ，OK， 你可以淨係記得個做法都 OK。但係如果相對強呢個學生咧，就係建議係理解清楚個原理嘅。咁因為頭先講過，下邊嗰3種情景其實係有其中一個有少少可能性考嘅。咁但係始終機會都唔係好大。咁但係如果你清楚個原理，亦都可以容易啲就知道個做法啦。咁亦都唔需要死記嗰個做法去。咁啊，總之你一般情況，我哋喺個 capital 兩邊入，喺個 capital 兩邊入就 OK 㗎啦。因為一般題目都係叫你開個 capital account 嘅啫。咁如果你做開都知啦嚇，
多數呢個 topic 都係㗎啦，會叫你開個 capital account 嘅，其中一樣嘢就會喺個 capital 兩邊入你個 goodwill 相關嘅數值。咁如果而家我哋嗰個入法咧，考評局係要佢容許你寫一 goodwill 或者寫 capital，OK？咁咪唔可以寫 goodwill adjustment，OK？記住唔可以寫 goodwill adjustment，OK？咁呢個要留意。你寫 goodwill 冇問題，寫 capital 冇問題。咁啊喺 capital 兩邊入個新舊比例啫。咁呢個係一個唔係好複雜嘅動作，因為都幾固定下嘅。我諗頭先講過啦，我哋除咗呢個仲有咩做啊？就係個 revaluation 喺人事變動嘅過程裏邊一樣啦。我哋會揾啲 professional 嘅人士幫我哋去檢測下我哋公司嗰啲嘅 asset 嘅價值。OK， 你公司啲台凳好啦，你自己帳面盤數係咪有個數值喺度啊？你買翻嚟嗰個 cost， 跟住你計咗個累積嘅 RQDP 係咪啊？係咪有個 value 喺度啊？我當啦，你間公司咧，你盤數入邊好啦，你張台係價值1萬蚊。OK， 呢個已經係扣埋你嗰啲幫佢計咗嘅 DP 㗎啦，1萬蚊。咁但係咪真係張台就值1萬蚊咧？當然就未必啦，係咪啊？咁我哋揾人評估完之後，發覺張台可以係貴啲，可以係平啲。咁我哋人事變動嘅時候就要相關嘅處理啦。我哋就要調整翻，可能加翻大或者減翻晒相關嘅asset 嘅價錢啦。我哋呢個動作就係個 revaluation 啦。我哋asset 增加 debt asset 好容易理解啦。asset 增加 debt asset credit revaluation。相反啦 asset 減少 credit asset debt revaluation。咁入好晒之後，兩邊個差額就係我哋嘅賺蝕錢。咁記住係要分俾啲老細用舊比例，咁就入 capital。多數係賺錢，係咪一定係賺錢？唔一定，可以蝕錢都得。咁但係就一定用舊比例分俾啲老細。同一道理啫，你去理解個原理。點解係舊比例？你個 asset， 譬如舉個例頭先講啦嚇，你帳面上面計出嚟，你嗰個 asset 係1萬蚊，係咪？咁跟住原來揾人評估完，發覺係值原來值12000蚊，係咪即係話真實評估出嚟嘅價值係高過你原本帳面上面計嗰個啊？咁點解會有呢個可能性啊？你帳面計數，你又每年幫佢計折舊嘅 depreciation 咧，咁但係你可以保養啲 asset 保養得好好噶嘛？咁佢個價值係咪比正常高咗會？呢個咪就係原因點解我哋個 asset value 會高咗啦？咁而點樣得出嚟㗎？因為原本一般一路用緊嗰啲老細用得好嘛，佢嗰個 value 先會高啲啫嘛。咁所以我哋會分俾原本嗰啲老細嘅咁樣樣。咁啊，理解清楚大概點解會係用舊比例分俾啲舊老細就 OK 啦。咁無論係賺錢蝕錢都係用舊比例分㗎啦。咁記住 account 名係capital， 記住要寫比例。我哋有機會係可以淨係寫咗比例都有分執，因為呢度入邊入嘅嘢係有機會你未必入啱㗎嘛，係咪？有機會入錯㗎嘛，入錯其中一粒你個總數都會錯㗎嘛。咁我哋呢科好好嘅，咁啊好多時當然唔係每一條都有 working 分比，咁但係當佢有嘅時候你寫咗就話分執咯。咁當佢有而你又冇寫，你咪冇分執咯。咁所以一定係要寫，記住寫一個比例。OK， 我哋用舊比例分俾啲老細。咁當然正常情況之下，我哋除咗入嗰個 goodwill， 入個 revaluation， 我哋仲有啲咩喺人事變動呢度會做咧？當然記住唔該抄波單啊嚇。好啦，有人走嘅時候，記住抄翻走嗰個 current。咁 current account 個數可以係正數，可以係負數，睇清楚走嗰個，淨係走嗰個啫，係正定負。咁當然有人入嚟間公司會有人投資錢啦，係咪？咁你睇下投資啲咩 asset 啦。咁亦都有人走嘅時候會拎走咗啲嘢啦，會唔會拎走啲 asset 咧？係咪？咁亦都好多時係會有人走嘅時候，可能佢將佢部分原本公司嘅喺公司嘅錢就借俾間公司咧，會有 loan from 嗰個老細啦。咁跟住就會係個 carry down。咁亦都好多時喺 DSE 嘅題目會可能係填咗個 carry down 先，再逼翻另外一個數值出嚟，可能係逼 current account， 可能係逼投資拎走錢，好多可能性。咁跟題目指示嘅啫。OK， 呢個就係一般人事變動嘅做法，因為 partnership 都幾公式化，咁唔係啲好奇怪嘅事情咧。咁呢度大概就講咗。咁一般都係有呢啲嘢做㗎啦。咁所以就要攞到一定程度分數，絕對唔難。肯溫書，肯理解個原理，肯知道一般有啲咩基本做嘅嘢就 OK 㗎啦。
咁樣樣。咁有啲咩歡迎就留言查詢啦，亦都喺 IGDM 查詢補習詳情。咁我哋仲有其他 topic 嘅温書片會繼續拍嘅，咁就係咁先，下次繼續講，拜拜。